黑夜籠罩，豪華郵輪悄然起航。歡迎嚟到參與代碼遊戲。所有嘅人會因為唔同嘅原因而有不一嘅代碼。我係被逼嚟到呢一場遊戲入。我而家係一個失憶嘅人啦。我唯一嘅記憶就係原來我係爭人300萬。你哋絕對可以花費代碼去向現場嘅荷官購買翻你哋嘅回憶。我屋企人敗光咗好多錢，可能我屋企人敗光晒啲錢。我爹哋攞咗我同我老公共同一齊儲錢嘅50萬出嚟賭錢。我係一個賭博者嘅媽媽。你個仔結咗婚未啊？係啊，有新抱仔我係奶奶啊。奶奶，我都有個奶奶嘅。我老公之前係自己開公司嘅。我喺公司執咗嗰一日，經過投注站，我賄賂咗個荷官啊，為咗贏要不擇手段。雖然呢個賭場講係公平嘅遊戲，但係喺我眼中係唔公平嘅。1分嘅代碼會代表現實中1分嘅金錢，希望大家能夠得到滿意嘅金額離開。第3輪遊戲，多數服從少數，你哋會需要進行共3輪嘅蒙眼表態遊戲。咁啊，每一 round 入邊，你哋可以商討1分鐘，你哋自己出啲咩嘅手勢。你哋分別可以喺合上眼睛之後舉出1、2、3、4、5或者係6呢6個數字。由尾晚，大家舉起嗰個手勢，然後我就開始做結算。如果現場所有人嘅表態係一致嘅話咧，你哋則可以每個人獲得10萬代碼。相反，現場有人舉出唔同嘅數字，屬於少數嘅朋友，你哋就能夠獨得60萬代碼，而其他現場嘅參加者就會失去10萬代碼。開始我哋第3輪嘅比試啦！好，呢個時候1分鐘交俾大家。咁如果係最公平，我哋3輪呢，就係每次，即係譬如第1輪我哋2個小數，第2輪你哋2個小數，第3輪你哋2個小數。睇下大家想唔想？可以。邊個想做少數先咯？我啦，梗係。你先咯，我先。俾你先。我哋2個先咯。好，你哋舉咩啊？出爐。即係我哋可以舉1。信咗嘛？講個信字嚟。呢個真係有得贏嘅，我哋嚟，真係合作啦。合作。合作。啱啦，出嚟行，梗係講個信字噶啦。好，請你哋合上雙眼。好，可以開眼。數字已經更新咗啦，請大家觀看一下。第2輪1分鐘嘅討論時間。你哋舉做咩啊？6啊，6啊。我嗰個係啱嘅。咁我同大家坦白啦，我唔係舉1嘅。OK。但係我諗有個人同我一齊唔舉嗰個數字，所以我係少數嘅1嘅，本來係。但係我驚有6嘅人會變數舉1，所以我決定舉一個3，即係大家都冇襟嘅數。但係結果我唔係最少數而扣咗錢。但係我諗有個人同我一齊舉嗰個數字，所以即係你哋好多舉6嘅人都唔係舉6咯。我係舉6㗎，我係舉6㗎。我係冇跟到佢哋規則嘅。我依家目標就係將我目前嘅代碼全部清零。如果要進化清零嘅話，咁我最好唔好跟住佢哋。而家講翻邊個舉1，邊個舉6先啦。我舉6嘅。我唔會跟你哋舉嘅，因為我已經扣咗錢啦。唔緊要，我而家係加咗錢嘅，所以我下一輪我就舉6，你哋揾人舉1。我係加60嘅。係。如果你哋襟好嘅話，你哋可以合上雙眼。好，大家可以開眼啦，數值已經更新。而家第3個回合，1分鐘時間俾你討論。好，上 round 好似十分正常啊。係。咁下 round 如何？一樣。好啊，一樣啊。哦，一樣。你哋未達到共識啦。喺第1輪我係有啲愕然嘅，我諗我舉3應該都係一個好少數嘅選擇，點知都係扣咗錢。之後我發現其實唔係每一個人都係跟我哋襟好嘅嘢咯，我唔會再信任呢班人嘅，我唔參與佢哋嘅，我哋有我哋自己嘅諗法。好，咁啊，大家請合上雙眼，最後一輪
誒，如果你喺呢個畫面度覺得有啲唔正常，係好正常嘅事嚟㗎。一個唔玩，一個開眼，係咩玩法？最後一 round 我冇舉到咩數字，係因為覺得有啲攰啦，我唔想玩。其實一開始入去嘅時候咧，我係想尋親嘅。如果我唔玩咁樣，咁個結果會點呢？咁最後嗰個銀碼咧係冇變到嘅。至於佢就一定好中意飲咖啡。第二輪我就賄賂咗荷官，所以我又獲得咗開眼嘅機會。好啦，呢個時候又係到你哋買回憶嘅時間啦。係啦，我知你賺咗好多錢喎，有人嚟咯。我啱啱又得到咗新嘅回憶，我係希望可以贏到50萬翻嚟。50萬係兩個女嘅教育基金嚟嘅，但係跟住我利達利又周圍問人借錢，就用咗50萬，仲要借咗50萬。我啲債主都去咗公司度揾我，所以而家直情係俾人炒咗，俾人潑紅油啦，可能甚至俾人追債情況啦。日日都係借錢啊、還錢啊，又俾財務公司煩，就諗住離婚。媽媽同埋姐姐走咗，甚至姐姐唔再揾我啊！我家姐應該係跟媽媽，唔知去咗邊。我曾經聯絡過家姐，我家姐就揾唔到喎。爭落呢身債嘅時候咧，仲為毫無收入嘅屋企帶嚟壓力。自從上次同佢鬧完場大交，佢喺我面前喊完一輪之後，個態度係有改善到㗎。對住呢份信任同埋承諾咧，我就承諾自己會東山再起，唔會辜負佢嘅期望。但係佢都係繼續賭啦，好似越賭越犀利咁。我開始咗呢個買波之後咧，我知道呢條係一條生財之道。咁我都迫於無奈要出嚟做嘢啦。早嗰幾日，我開始發現自己有啲唔舒服，就發現有咗 BB 啦。我都唔知道同唔同佢講好啊，覺得佢依家呢個狀態根本都唔適合做一個爸爸。吸取上次嘅經驗，我就諗喺投注站落嗰啲運氣都會被分薄。過咗幾日啦，我好專心咁研究緊網上賭博嘅時候，我阿媽竟然遞咗本書俾我。咁都係諗住氹翻佢，關心下佢，咁就拎咗佢走咗阿爸本書俾佢啦。咁點知我個仔就鬧我，好煩啊！即係咧，佢覺得本書唔好意頭，叫我拎開啲。好地地拎本書過嚟，拎走佢啦。覺得有啲受傷咯。我會提醒自己心態決定境界，相信呢個吸引力法則，要相信自己成功，啲錢就係為我而設嘅。所以話一個人有座右銘係真係好緊要㗎，加油啊！贏多啲代碼啦！第4輪遊戲誰是異類？一陣現場嘅荷官會邀請咁多位參加者閉上雙眼，並且逐一要求你哋張開眼睛去睇睇佢所出示嘅詞彙。你哋當中有人可能咧係第二樣嘢嚟，佢將會被視為本輪遊戲嘅異類。最尾我哋會俾2分鐘大家傾一傾，去揾出邊一個係場上嘅異類。如是者，如果你哋能夠成功捉出異類嘅話咧，將會每人得到10萬代碼。每人攞10萬，係咪包括異類？冇錯。即係自認自己係異類就最好啦。相反，如果異類依然存在喺場上面，佢將會獨得120萬代碼，並且各位將會扣減10萬代碼。共進行咧係2個回合嘅。各位，開始我哋嘅第4輪遊戲啦！即係我哋就係揾邊個係白板。係。好，夠鐘啦！你哋全部人合上雙眼。不如講下見到啲乜啊？大家講下輕鬆。有冇人睇唔到嘢？睇唔到嘢，我哋呢度冇人盲嘅 ，OK。你好專嘴，你老婆真係可憐啊！你老公都好可憐。我見到中文字，你哋咧？哦，我見到有2個字，然後佢可以代表住2種唔同嘅嘢。你可以係 A 又可以係 B。下位。1字多義咯。
兩隻字嚟嘅。你重複佢嘅意思啫喎。嗰個一字多義係有射嘅。嗰塊板個底係紅色嘅。一個係可以玩嘅，一個係可以養嘅。我想投啦已經。嚇！我反而想投佢喎，因為佢重複你喎。執口水尾嘅第二個。唔好投佢，佢有機會係我老公嚟嘅。未諗到，其實我未諗到同佢哋相認住。相唔相認都係咁嘅喎。唔係㗎，我可以再嫁過另一個老公㗎嘛。可以啊。諗得好通透喎。係。好，夠鐘，好，合上雙眼，指住你覺得嘅議論，3、2、1。呢個時候，大家合上雙眼，第二輪啦。請大家開眼，2分鐘嘅時間交俾各位。到呢邊先啦，今次。個底都係紅色嘅。我覺得其實大家望到嘅嘢係一樣，完全一樣。咁我哋點樣係可以攞到最多錢？其實係唔投反而係可以補翻住依家個局面，投自己咯，之後自己投自己咯。平票啦，信任遊戲。唔投，唔投，真係啊！講好㗎，我參與你哋一次。我拭目以待。你想咁講？好啦，嚟啦，大家合上雙眼，信任遊戲。準備指出疑慮。講好㗎，我參與你哋一次。3、2、1。其實呢個錢會唔會係我哋爭緊幾多錢？本身冇咁多嘢諗嘅，因為其實銀碼數咧已經去到300萬以上，應該係賺夠翻個300萬回本啦。究竟個代碼卡上面嘅正負數係代表緊啲咩呢？俾錢買嘅時候就會加錢，佢哋都係加咗錢，佢哋用嗰個錢咧係佢哋賭咗咁多錢啊，所以個台面上可能個正負數其實係調轉嘅咯。好似講得啱喎咁樣，咁我就諗緊，咦咁應該點算好呢？唔緊要，醜婦終須見家用，船到橋頭都自然直㗎。又要再買回憶啦。其實我唔想再買啦，我嗰啲都係好傷心嘅回憶嚟。我唔想知啊。公司咧喺澳門開咗新公司之後咧，我就成日要去澳門，所以就識咗澳門分公司嘅一位同事叫 Holly。Holly 就帶咗佢去賭場玩，好享受喺入邊，就好似遊樂場咁啦，好玩得好開心啦。即係我第一次就感受到一啲溫暖，即係有人會同我傾偈啊，有人會同我一齊去玩咁。我後來除咗跟我朋友去賭錢之外，就算佢唔喺度，我都自己會忍唔住我嘅賭癮。其實你係咪有晒我啲回憶㗎啦？而家喺度認真認識啊！如果有我唔使買啦咁。同你鬧完交嗰晚咧，之後冇耐咧，我發現我有咗啊！但係我都唔知點樣同你講啊！我覺得你好似呢個狀態做唔到一個好嘅爸爸。我嗰20萬貼士可唔可以加落佢個價度？佢俾40萬先買。哇！我唔明喎，即係咩？都係你有着數噶嘛，可觀。嚟啊！你要用幾多錢嚟買？20萬咯。20萬係咪？請攞俾我。我又貢獻咗20萬出去。唔一定㗎，話唔埋佢真係扣咗40萬咧。收咗你40萬貼士。Yeah! 我收咗你咁貴嘅錢，梗係做翻嘢啦。喺其中一塊入邊揀咗一份最寶貴嘅回憶俾翻你。30萬嘅，30萬係加多60萬小費。我將我嘅要求係將我目前即係啱啱俾我嘅小費當成下一個人嘅交易金額。你哋揦嘢啦，你哋家人。我哋點解咁命苦嘅你兩個？來互相傷害吧。買啊！係咪選擇放棄呢段回憶啊？你覺得回憶重要定錢重要？呢一刻可能係錢啊。 Oh my god！你揀咗錢。既然係咁嘅話，我見你咁誠意，我就將佢送俾你。哦！你哋好似已經揾翻你嘅所有回憶啦，係咪？
大家可以分享一下，你哋點解會嚟到呢一度？嗰日朝頭早啦，我都真係鼓起勇氣同佢講話啊，我真係有咗 BB 呢件事啊！但係佢竟然同我講話，佢自己需要離開屋企好多日喎。咁咧，我就張開隻手諗住擋住佢門先，唔俾佢走啦。咁咧就推啊拉下呢個過程入邊咧，我就跌咗。之後我就發現我自己雙腳之間就開始流血啦，個心好痛啊！我就係希望佢可以快啲戒到啊，重新翻去正軌咁樣啦。你知唔知頭先玩遊戲嘅時候咧，我係諗盡辦法令到你個數值減少啊！我唔想你輸咁多。當我嗰個數去到300萬嘅時候，我仲喺度諗緊，我追翻嚟啦。但我冇諗過，原來我係輸多300幾萬。我就係諗緊之後要點樣面對我老公啦。但我再次打開我隻眼嘅時候，我已經嚟咗呢個地方啦。最記得架救護車度，知道又有啱啱有咗 BB， 明明呢件事咧應該大家都開心噶嘛，但係咧就成為咗一個令人擔心嘅消息。阿陳家咧就過咗嚟病房探入啦，佢就問發生咗啲咩事，我淨係覺得好擔心啦，好內疚啦，傷心啦，無助啦，失望啦，覺得好複雜啊，所有感覺嗰下嘅強烈情緒同埋衝擊嘅認知，我就覺得好暈啊！我醒翻嘅時候已經坐咗喺呢一個新嘅地方。盛浩，不如你話俾佢知點解兩位親人會嚟到呢度？有一日啦，我突然間收到一個朋友邀請，話有架賭船嚟到香港，因為爭落好多債嘅我，就好想去還債啦，自然就蠢蠢欲動想去試啊，亦都發生咗頭先妻子講嘅嘢，就係推咗佢喺地下。唔係，我就問爸爸，我會唔會以後都見唔到我哋家姐同埋媽咪？爸爸尋日咗好耐就反問翻我，如果媽咪做錯咗啲好錯嘅嘢，我會唔會原諒佢咧？好啦，爸爸講下你嘅回憶啦。我聽到大女嘅電話喎，佢係咁喊啦，佢話債主揾到學校，佢就話有人用咗佢啲身份證嚟借錢，之後放學咧就成班男人等住佢，拉佢去廁所啊，恐嚇佢啦，即係叫佢喺限期裏面還債。之後我見到大女咧就坐埋角落頭攬住自己喎，就又俾人打又剩啦。咁因為我已經賭到冇得再，即係啲公司已經唔借錢俾我，不如我就用大女身份證做抵押，即係我可能我真係控制唔到自己啦，已經。我又攞住之前去到澳門，今次我真係完全唔記得我最後借咗幾多次，我就暈咗。跟住我起身就收到一個短信，就話只要全力應戰咧，參與遊戲咧，就可以攞到滿意嘅獎金離開。參加啲規則是你要用你人生最重要的東西作賭注進行遊戲。而我就打咗2個最重要嘅嘢，就係家人。我一心都係想揾翻啲錢，等你哋生活好啲，唔使捱窮。好回憶。本來我係已經係即係覺得係最後借一次錢，所以就抵押埋大女咁樣嘅身份證去借錢。我啱啱先知道，原來我老公同細女都係無緣無故，只係因為我 send 嘅一個 message， 佢哋就俾人哋捉到上嚟。跟住我覺得我真係做得好錯，我只係越踩越深啦。似乎你哋知道咗你哋點解要上船原因，你知道嗎？盛浩欠下我哋390萬嘅債款，陳心總共欠下440萬嘅負債。而家我會有2個選擇俾你哋。第一個選擇，你可以帶佢離開，不過你哋喺下半生就要同佢一齊攤分償還呢390萬。第二個選擇，你可以離開呢條船，將盛浩留喺我哋呢條船嗰度，成為我哋呢條船嘅奴隸。
原來贏翻嚟嘅錢都係輸翻出去嘅錢。其實你哋冇必要要幫我還呢390萬。你口口聲聲話賭係為咗我哋，我真係覺得你好自私。我唔會俾媽咪就佢如果係咁唔盡責嘅話，我寧願我冇你媽咪。你攞帶你張卡、張身份證嚟借錢，呢個真係過分咗啲。呢個我原諒唔到，你留喺度啦你。就算我一日真係天跌440萬跌落嚟都好，我哋嘅關係已經係修補唔到。我女女對我嘅期望已經係，對我嘅感覺都已經係唔同咗啦。喺佢哋心目中，我永遠都係一個唔好嘅、冇盡責任嘅媽媽。但係我真係得你一粒仔，我會帶你走，我會帶佢走嘅。我覺得佢話晒都係我老公嚟㗎，即係我覺得，唉，我唔想放棄佢。呢一個劇本我哋都真係參考咗一啲我哋實際上有見過嘅 case 嘅情況嘅。如果我哋去到了解翻成浩呢個 case 啦，我哋最主要咧應該會了解翻究竟佢賭嘅原因係啲乜嘢事，究竟佢最初賭啊，同埋佢而家賭會唔會有啲咩嘅分別咧？了解下究竟其實佢個賭癮係由啲咩嘢去到構成咯，咁就叫做逐步咁樣去到脫離呢一個嘅賭癮咁樣。好似翻頭先劇本入面嘅陳心咁樣啦，其實佢開頭咧屋企人都係有幫佢去到償還呢個債務，而就係經過咗一次一次嘅背叛啦，一次一次嘅失望，跟住最尾先至決定咗去到放棄佢咯。咁而喺翻一個賭博者嘅屋企人方面啊，其實我哋會同佢去到 set 翻一個嘅界限啦，俾佢了解翻其實佢可以包容、可以支持一個賭博者本人，但係就盡量唔可以借錢俾翻佢咯。因為嗰個如果佢借咗的話，其實未必真係可以幫助到呢個賭博者本人。